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呢，我仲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坐月嘅時候，我覺得需要啲乜嘢，同埋有啲乜嘢係可以推介俾大家嘅用品啦，同埋坐月嘅時候我做過啲乜嘢啦，同大家 share 下嘅。咁正所謂啦，好多老人家都話俾我聽，生完 BB 就好似第二個生命咁樣。好似你個身體嘅機能可以重做一次，呢個係你嘅機會去補你個身體。我媽咪同我講句説話就係：你咩都唔好理 ，BB 俾我哋湊。你要餵奶唔餵奶嘅話，我哋都可以幫你餵奶粉嘅，冇問題。總言之，你坐月咩都唔使諗，保持你嘅心態啊、心情開朗，瞓覺食就得㗎啦。咁啊喺我嘅醫生裏邊咧個角度咧就冇話坐月咧係唔沖涼呢件事㗎，亦都冇話坐月係唔洗頭啊、唔掂咩凍水係冇呢樣嘢㗎。喺西方嘅角度覺得你一定要沖涼，唔係有細菌感染啦。咁當我記得生完 BB 第一日就去推脱一個人，因為麻醉藥未過啦。咁第二日開始咧就叫我落床啊、去廁所諸如此類嘅。總之你第一次去廁所好緊要啦。去大啊細都好緊要啦，之餘你要落床嗰下，你就要經歷好痛嘅感覺，都算係幾叻。講媽話我冇乜痛，我就一企起身就去廁所啦咁咯。咁於是者就我都好快 recover 嘅，跟住就翻屋企正式坐月啦。我記得我請咗陪月，就係朋友介紹嘅，咁我就足足請咗佢3個月，咁就喺醫院已經喺現場㗎啦。即係我第一啖起身飲嘅水就係叫做炒米水，我唔記得係熟米定係炒米咯，我唔記得咗。總之係佢都幾好飲喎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又唔食得嘢啊嘛，好似話有啲果皮啊諸如此類咁嘅煲。咁自從嗰一次我就好似冇乜點飲過就咁嘅白開水，都係飲一啲有 function 嘅嘢啦，即係唔係就炒米水啊、咩米水啊，就好多唔同嘅水啊，就可能係有啲果皮水就咁。咁我個陪月姐姐就真係確實係非常之好嘅，咁佢叫慈姐，咁咧佢就陪咗我3個月喺屋企，陪我共度呢個難關嘅，咁就教咗好多嘢啦。雖然幫我湊好個 BB 之外，佢都要照顧我㗎。咁沖涼啊、洗頭啊，所有一日3餐啊，甚至乎按摩佢都幫我做埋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哎呀，真係揾到個好嘅陪月姐，簡直係你成件事係好愉快、好快樂。我當然都聽過有啲人請咗陪月，或者冇請陪月，或者自己湊或者咩都好，都有啲好不同嘅經歷嘅。咁呢啲可能大家可以 share 同大家分享下，究竟有冇請陪月啦？請咗陪月之後會係點啦？咁喺屋企點樣住啊？點樣生活？點樣同你生活幾個月啊？呢啲都係一個學問同埋即係可遇不可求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就好聽話。由 day one 翻到屋企，我就冇用過水喉，即係就咁開嘅水去掂任何嘢，全部都用熟嘅水。咩叫熟嘅水？就係煮過、攤凍去用嘅水，洗面啦、刷牙啦、洗手啦。沖涼咧係唔係用呢啲水㗎？沖涼係用一啲煲過嘅薑皮、艾草，同埋我有一隻唔記得咗叫乜嘢，都係啲驅寒嘅嘢嚟嘅。咁就每一日就煲3桶嘅水。我唔係講笑，即係3桶嘅水就幫我沖涼啦。每一日佢幫我沖㗎，我有時都覺得好尷尬。佢話唔使尷尬啦，周小姐，我哋係咁㗎啦。OK，咁我坐喺度就好似隻豬咁樣同人哋話係咁樣沖，我都覺得唔好意思。咁又漏奶喎嗰陣時，哎呀，真係好肉酸，覺得自己。但係哎呀嗰陣時真係覺得即係人體嘅結構真係好神奇嘅。點解嗰邊又漏緊奶，嗰度又沖緊涼咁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又有傷口啦，又要唔可以掂到水啦，諸如此類。咁維持咗3個月我整整，好似啲仔水咁。屋企係幾個膠桶，佢由上晝開始煲水，煲到夜晚我沖涼噶嘛。咁跟住仲要我洗手啊、洗面啊。好啦，講頭啦，唉，我係好犀利，我覺得自己，我1個月冇洗過頭。咁點解話坐月唔可以掂水啊、唔洗頭？講翻係好古代以前，因為我哋不嬲用井水真係好寒嘅。咁你生完 BB 正常，你都知道係啲毛孔成個身體打開晒啲毛孔，咁佢會入風，咁變咗頭痛啊，呢度痛嗰度痛，係 make sense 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科技咁昌明，我哋又有熱水啦，又有暖爐啦，又有成日吹風筒啊，咁你就唔會有個問題嘅。咁但係我都想試下唔洗頭1個月係點咧？機會嚟啦，同埋一個潔癖我處女座，又要乾淨嘅人。咁點可以1個月唔洗頭咧？即係對我嚟講係極大嘅挑戰。我都走嚟試下，因為我覺得人一世物一世，可能第一次機會咪試下咯。我哋生完 BB 就會有好多虛汗，唔知咪係好多汗㗎。咁
不斷咁換衫換毛巾，咁個頭已經濕噶咯，又唔吹得風喎，咁就抹咧，用啲毛巾係咁抹乾佢。抹臨山之前，嗰啲髮型師都幫我買定嗰啲噴嗰啲乾洗粉，即係好似人哋洗松鼠嗰啲咁啊，係頓時之間係真係解決到問題，就係乾爽啲同埋有香味嘅。咁當然啲 chemical 嘢其實我又覺得又唔可以用太多，但係頂一頂啦咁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是者咁我就keep 住咁啦。我諗第一個禮拜就覺得哇〜點啊！真係好想濕下水，得唔得咧？都冇。咁我後尾點我真係頂唔順，我用啲薑皮薑水嗰啲咧，咁就濕咗毛巾就抹布咁樣抹完之後咧就等佢自然乾。但我就唔係好濕嘅，即係少少啲邊邊位啦。咁我就咁樣抹，又解決咗一日啦。如是者咁樣解決到12日啦。嗰個陪月姐姐都話啦，佢話其實阿慈姐話其實12朝叫12朝10日咧，其實都 OK。周小姐你可以沖啊。我話唔係咧，我想試下。我想試下，我真係1個月唔洗頭，因為會係點㗎？咁話OK 好啊，咁你既然堅持，咁梗係好啦。咁啊，即係試下啦。咁啊，一路咁樣如是者，第2個禮拜、第3個禮拜，有少少回光返照喎，個頭髮好爽喎，立到嘅程度咧係由絕地反身啊！即係佢係好立，跟住之後，咦又好乾爽喎。有時沖完涼可能有少少濕嘅咧，我就出喺啲位啊，又揮發下啲油分啊，可能跟住，佢又乾翻啲喎。到第3個禮拜，簡直完全覺得冇問題嘅咁咯。第4個禮拜捱埋咧，就覺得哇！我好記得我有儀式㗎，即係正式洗頭啦。咁我就拍咗條 video，就覺得哇！我可以1個月唔洗頭咁啊，即係好神奇。咁我都過咗嘅，叫做過咗呢一關嘅。呢個老公唔錯，佢冇嫌佢話冇問題啊，咩咁臭啫？即係可能喺嗰段期間，你仲話我臭，我諗我會癲嘅咁啦。咁所以佢冇出聲。我未生之前係真係好多小毛病嘅，生唔埋兩日唔舒服啊，又你知女演員成日捱夜啊，跟住好虛啊個人，成日手冰腳冰啊。咁我即係講真，自從我坐完月，即係生完 BB 之後，真係好啲嘅。你問我，我覺得個體質好似比以前會更好啲。咁我唔知係咪真係有關我坐好啲月啊，或者我飲嗰啲所謂嘅養生水有幫助。我諗多多少少都有啲幫助嘅。咁堅持落嚟咧，就會勝利。我覺得我不嬲都唔係好中意開冷氣人嚟嘅，我不嬲都覺得通風就 OK 嘅。咁變咗我坐嗰時更加冇開冷氣。咁佢哋出邊有開嘅，我喺房就冇乜開嘅。咁我出去嗰陣時，佢哋就熄個冷氣咯。咁我就着拖鞋啊、着襪啊、戴帽啊，都做晒。咁所以就我都算係一個幾乖嘅坐月嘅人嚟㗎。咁我食咩咧？就係俾咩我就食咩，我係食晒。我諗我人生最肥嘅時候就係坐月啦。但係朋友嗰陣時都唔係好敢講，應該因為陪月嗰人同我講話，你坐月就唔好諗減肥，你坐完月先慢慢減。其實嗰陣時唔覺嘅，但係我人生之中應該最肥唔係陀 B B 喎，反而陀 B B 唔係肥咗好多，陀 B B 肥咗10幾磅嘅啫。生 B B 我先生完 B B 坐月呢3個月，豬一樣嘅生活，真係又唔喐得啦。我有食5間飯嘅，大家唔知有冇聽過5間飯？即係話朝頭早5點出嚟，咁呢啲又係一啲中國傳統嘅習俗，就係點解5間飯？因為以前啲人去種田啊嘛，要有氣有力啊嘛，耕田啊嘛。咁我哋呢啲係唔使耕田，但係即係個補翻個氣。咁我記得我有試過5點6點出嚟食飯，即係食完飯再瞓咁樣嘅。跟住後尾如是者我都冇堅持太耐，因為我冇起身啊。個陪月話唔緊要啦，你起唔到身自然醒啦。你總之你譬如7點鐘起身8點鐘起身就食飯啦咁咯。我第一餐飯就係飯嚟㗎啦。咁啊雞髀飯，我記得啲紅米啊，每一日都我影晒相，好靚。我啲月子餐係簡直就係豐富到咧，好似日日開食 buffet 咁樣噶。咁啊食3個月都係唔同嘅嘢嘅喎，好犀利嘅喎。總之係我個慈姐每日就喺我屋企好似一個大廚咁樣，我一家人都食晒嘅。我爸我媽全部啲朋友嚟煮飯食，好似開 party 咁，日日都如是者每日食4至5餐。我係宵夜，後尾我話慈姐真係唔得啦，甜品我真係冇俾我食，仲要燉一個木瓜。咩雪耳燉木瓜、椰汁燉木瓜，佢下午茶蒸啲咩點心啊？佢話：你而家唔可以減肥，你補翻㗎。好啦，補啦咁啊！佢嗰啲唔係話嗰啲燉嗰啲咩補，係即係食啲正氣嘅，即係正常飯咁咯。咁但係我以前都冇咁3餐穩定㗎嘛，咁所以哇嗰陣時真係好肥，但係 OK 啦。咁之後慢慢減咯。咁我點減肥嘅咧？運動當然要有啦，係食嘅嘢係少翻一半啦，我就即係減翻，湊翻小朋友。咁你就瘦翻晒咯。咁所以我呢個坐月嘅過程就係咁啦。有啲人覺得好變態係咪啊？我都覺得少少不可思議。咁我就有冇補咧？
我飲滴雞精。其實我懷啊，我覺得滴雞精幾好啊，係啊，每日都飲一包，咁我就覺得幾好。溫雞汁其實真係幾好，同埋我飲薑水咯。呢兩樣嘢我好似每日都會飲。咁其餘就係我坐嗰時候，我最緊要就係湊 B B 嘛，係咪？而家頭先講一講自己啦。咁 B B 點算咧？新手媽媽大部分都其實都係俾陪月，咁但係我都有學嘅。咁雖然我嗰陣時叫我唔好掂水，但係我都有幫 B B 做好多嘢㗎。咁我發現喺我由醫院抱翻嚟嗰陣時候 ，B B 嗰個狀態啊，或者用啲乜嘢咧，我覺得我可以推薦俾大家有一個少少嘅秘訣，就係因為通常初生嬰兒或者係有陪月姐姐咧，咁係佢同佢溝通多啲嘅。因為你瞓覺多啲，唔好大家估咯。嗱，呢本簿咧係我朋友喺台灣買俾我，香港好似冇㗎。咁大家 search 下有冇呢啲簿咧？總之一本簿係咩咧？佢寫晒你每一日個小朋友幾點鐘起身啦，幾點鐘飲奶咧，咁幾多安啦。咁呢本簿就我同個陪月之間嘅溝通啦。咁就知道 B B 嘅情況。佢今日嗱，我睇住湊湊就12點半，佢每日屙幾次湊湊。咁你覺得？通常初生嬰兒可能2、3次咁樣㗎，或者佢追奶飲啦，咁呢啲咧你完全係每日都知道佢嘅情況。咁當然唔係一定要係呢一本簿嘅 design， 可以一張白紙都得嘅。咁譬如我呢個就換奶粉嘅嗰陣時，我就轉咗一隻奶粉。咁呢度寫住新奶粉，咁就轉奶粉。咁如果萬一 touch 有啲咩事追究翻，就原來佢喺2000年8月幾多號佢轉過一個新奶粉，會唔會因為咁而肚屙咧？咁你就會知道啦。咁所以呢個 take 嘅 note 真係好緊要啊！咁我就因為有呢本咁嘅簿咧，令到我咧就瞓得好舒服、好安樂啦。好啦，咁啊第二樣嘢咧，我又唔係 hard sell，但係呢部嘢我真係覺得我個好朋友送俾我嘅。嗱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部係一個沖奶機，但係就唔係有奶粉喺裏邊嘅。就當你又要抱住佢喊緊，你又要沖奶，抱住佢咁點單手沖奶咧？呢部機就得啦。首先咧，佢係冇奶粉喺裏邊嘅，你要自己滗奶粉。咁通常咧，就譬如新生嘅嬰兒可能3安，但係佢最低就4安。咁你唔緊要，你出去4安之後倒翻1安出嚟，咪變咗3安咯。咁啊點解佢好咧？就係你撳2按掣，佢就直接飲得㗎啦。即係佢個溫度係啱啱好入口，就唔使你校幾多度啊，再校。有一個唔好嘅地方，佢係好大聲，可能 B B 會成家人都會聽到嘅。咁啦，紅色就代表嗱佢熱水啦，再撳一下，佢就會凍水出啦。咁就啱啱好5安，咁 B B 就即刻去飲。咁你就單手係咪得啦？單手撳2下，跟住就滗，跟住扭個蓋，唰就得㗎啦。咁佢就好啦。咁你就呢個時候就滗奶粉啦。咁而家咧，我仔大個咗，都有飲奶嘅。咁但係飲水，譬如水我都係咁樣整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最緊要係咩咧？佢裏邊係有個過濾，咁可以幫你過濾下啲水咯。咁佢呢個 filter 喺裏邊嘅，咁可以換嘅。就喺網上 Amazon 有得賣，大家上去網購咯。就算唔飲奶，飲啲暖水或者都好有用嘅。咁呢部機當然最啱係用初生嬰兒嘅，或者係BB 嗰陣時，但係用到6歲你都飲水㗎嘛。或者大家留言俾我係咪都有呢部機？因為我好似聽啲朋友講都好多人買咗呢部機。呢個牌子有好多奶嘴㗎嘛，奶樽啊奶嘴，但係就冇呢部機啦香港。咁啊，我覺得可以入手嘅。咁同埋真係喺一個陪月或者係坐月嘅時候一個好幫手。OK， 咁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坐月嘅時候一啲嘅點點滴滴啦，同埋分享下我坐月嘅經驗啦，同埋介紹我坐月嗰陣時候用啲乜嘢好物啦，同埋最緊要揾一個好嘅陪月姐姐啦，幫手。冇嘅話都唔緊要，揾一啲好嘅隊友，例如你個老公啦，或者屋企人幫手都係好緊要嘅。咁好啦，最緊要大家坐月坐得開心、愉快、健康，咁就之後就有一條好漢。OK， 咁啊，大家留言俾我，大家坐月嘅時候啲乜嘢點點滴滴啊，或者分享有啲咩推介啊，或者同大家啲準備坐月嘅人士分享下啦，好冇？咁啊，下一集大家想知道啲咩呢？留言俾我，同大家分享下。OK，下集見，拜拜。